你着咁多衫做咩？我都好熱啊，不如唔係啊，即係不如抹下啲汗，靜啲，定係其實今日拉鏈係咪好成功咧？唔係，好成功。亂咗100針，呢條真係100針。但係你哋唔好嬲個拉鏈啦，佢好慘啊已經，好痛。今晚嚟到第2場亦都係尾場啦。好多謝大家來臨出席啦。我知道每次睇我哋嘅演出啦，都係好難啦，因為買飛啊、撲飛啊、所有嘢啊，想坐邊個位啊，想近距離見啊，好想有唔同嘅互動啊，有好多唔同嘅困難啊，但係你哋都每次都重重難關，重重衝破，你哋係最叻嘅。咁同埋今次仲要係過大海啦，嚟澳門啦，我知道嚟澳門係一個唔係話好長中啦，但係大家嘅transportation 都一定係辛苦咗唔少啦，勞動咗唔少啦，大家要執嘅行李都好多啦。我見有好多嘅你哋都講話即係你哋嘅另一半都會問點解睇個演唱會都要執行李嘅？佢真係唔明，又要帶燈牌啦，又要帶想着嘅衫啦，唔識講嘅要眼鏡啦、鎖匙扣啦，講咗咩鞋咩袋啦、化咩妝啦，燈牌都唔止一個啦，又要帶紙啦，又要寫字啦，帶筆啦。大佬唔帶篋，唔通你幫我攞咩係咪？你下次咁樣講都 get 呢一段嘢，直接俾佢聽，都係 step up 我哋而家講嘅嘢。咁都佢肯幫你攞 ，perfect 啦，是唔是？好啊，我都以上講嘅所有其實都係想好 appreciate 你哋，即係用你哋自己好辛苦嘅時間啦，你哋好寶貴嘅時間啦，嚟到可以睇我同呂爵安嘅演唱會啦，知道係一個好難得啦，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次啦，咁所以好多謝你哋在座嘅每一位啦，俾啲掌聲自己。而每一次嘅舞台，其實我都係當佢係一個最後嘅一次啦。每一個舞台都係，每一個舞台我都係好重視。我琴晚翻到屋企，翻到酒店我都唔肯瞓，就係除咗我要睇片去 review 之外咧，其實係我個腎上腺素好高啊，仲係，即係我都發覺自己原來真係好中意跳唱，好中意舞台，即係舞台俾到我嘅能量，你哋俾到我嘅能量，係我30歲仔以前入行前都未遇過嘅能量，全部都係因為你哋。其實係你哋俾到能量我先可以繼續可以做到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啦，所以我發誓我會繼續去用我嘅餘生嘅努力啦，去做好我嘅舞台表演啦，無論係跳唱啦，定係唱慢歌，定係唔同 genre 嘅 music， 我都會盡量去做到自己嘅最好啊！送俾大家，我自己填詞嘅，祝大家。Got a hold of love, but it's dangerous. My friends are saying you wanna
make you want me, love me. You better stop it. Games you only hear when I chase, but then you hit me with that look. I stumble back in the race.